大家好，我我哋係飛男飛女，歡迎翻嚟我哋嘅 channel 啊！我係爸爸司機。我係媽媽空路。我哋咧其實好多時咧天氣問題啊，或者咩原因都好，架飛機落唔到，咁點算咧？我哋通常會做咩咧？咪就係要轉飛咯。轉飛嘅時候好多機會嘅，咁咪要轉飛咯。通常有兩種情況要轉飛嘅，一臨 landing 要轉飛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可能係 in flight，即係當我哋個行程當中突然間有啲事發生，我哋要突然間轉飛去第二啲機場。好多時搭飛機都會有無端端有機會要轉飛嘅。即係冇試過要轉飛嘅，咁但係我試過去救機，咁所以即係睇到呢個情況，我都覺得其實下一次我哋自己諗要即係轉飛嘅時候，其實我哋有好多考慮咯。不過我哋最大嘅考慮，永遠都係咁講，我哋公司都係間公司都係咁噶啦，即係你考慮轉飛嘅時候咧，第一個因素係咩？你有冇油啦，同埋安唔安全？我哋唔會去計較咧轉飛嘅時候個機場會唔會有 support 啊，會唔會有 ground staff 啊，或者會唔會令公司慳錢啊？呢啲我哋絕對唔諗嘅。即係首先第一樣嘢係諗咗我有冇危險情況啦，有冇油啦。如果真係冇危險情況啦，而有好多油剩啦，咁我哋先會去揀一啲可能公司 prefer 我哋飛去嘅機場咯。但係點解佢哋30個鐘都未走得咁慘嘅？因為佢哋首先佢哋飛咗去，好似係唔知夜晚9點幾10點啊。咁跟住已經冇船冇車可以去到㗎啦，咁所以變咗要第二朝，好記得好似唔知晨浸早4點 call 我嘅，所以我哋已經係坐差唔多第一班船7點鐘去九州港，咁我哋去完之後仲要坐幾多個鐘咁，總之係成件事佢哋飛咗18個鐘16個鐘，你計埋大飛場可能18個鐘啦，跟住可能再得多唔知20個鐘咁樣嘅，所以係成件事係錯晒嘅。但係你又好彩喎，嗰一日嗰班機係夠位俾啲 crew 坐低。如果唔係，佢哋就要落機咯。係啦，即係如果咁唔好彩嗰班機真係全滿咧，咁可能嗰班機組人員就要落機，諗辦法落機，要佢哋即係坐下一班機或者坐船翻去都唔出奇㗎。用翻你嚟嘅方法走咯。係咯，都幾得意嘅。喺我嘅工作生涯裏面，呢個都係一個幾難忘嘅經歷嚟嘅。通常 divert 都係因為香港打風咯，好多時。係大部分情況都係打風，即係。我都見過好多，我其實咧啲飛機膠咧，即係例如我呢啲咧，通常打風會做咩咧？就係開着嗰個咧 Flight Radar 嗰個 app 咧，喺度睇下有冇人 go around 啊，有冇人大飛啦，睇下佢嗰個圈點樣兜幾多個圓圈。係啦，即係我哋啲飛機膠通常都會做呢樣嘢。你講起大飛咧，我以前有一次咧仲慘啊！咁咧就係一架 Airbus 嚟嘅，你最熟嘅巴士啊！咁咧，我哋就好短嘅啫，就由香港飛去馬尼拉，咁跟住去到馬尼拉咧，停幾個鐘，即係咪有啲我哋叫 speed 招詞啦，就係你去到當地，通常都係馬尼拉同埋台北啦，去到嗰度就去酒店瞓2-3個鐘，跟住又好早嗰班機翻嚟。其實成個你翻工嘅時間，由你喺香港起飛到你翻嚟香港降落，可能都係12個鐘，係嘛？speed 招詞有時冇12個鐘添啊，係啦，可能真係夾埋8個鐘10個鐘㗎咋。係啊，10個鐘到咁樣啦。咁跟住咧，呢架飛機起飛由香港去馬尼拉嘅時候咧，就有少少問題嘅。咁我唔知點解咧，你哋以前間公司咧咁多問題嘅啲飛機。咁呢一隻飛機咧，呢隻飛機咧就有少少問題嘅，就係話咧佢係安全嘅。不過每一次起飛嘅時候咧，都需要一個 ground engineer 咧幫你簽個名先可以起飛，係咪有件咁嘅事㗎？都有嘅，因為其實飛機唔會100% perfect 先至拎出去飛㗎嘛。咁飛機都有機會有啲嘢壞，咁但係有啲嘢叫做 acceptable 嘅 defect，即係可以接受嘅損壞啦。有啲情況咧就可能要個engineer 每一程機都要走嚟check下嗰樣嘢有冇做好啊，然之後簽個名先走得咁樣咯。咁呢一個咧就講到明係一定有人簽名，我哋呢隻飛機先可以起飛㗎啦。咁跟住我都就同老總講啦，我就話咁一陣間去到嗰邊，咁去到馬尼拉，我哋有我哋嘅 engineer 㗎嘛，因為呢個航點係我哋成日飛㗎嘛，你有齊晒所有 ground staff 啊，所有嘢地勤啊嗰啲咁。我哋去到馬尼拉降落之後，咁跟住第2日要再起飛，咁個 engineer 嚟簽，我哋咪又可以起飛咯。咁你知呢個世界人算就不如天算，去到馬尼拉，我唔知佢又係嗰啲天氣嘅因素啦，我哋降落唔到，我哋只可以降落喺佢附近嘅一個機場。咁2個機場嘅車程好似係1個鐘左右咁上下啦。
哼，咁我哋降落咗去嗰個機場就大件事啦，因為喺嗰個機場我哋係冇呢個 engineer 嘅咯。哦，我知你係講邊個啦。咁跟住咧，然之後咁點算咧？咁啊嗱，落咗去嗰度啦，咁跟住就冇辦法，我哋真係試過幾次都落唔到馬尼拉嘛，咁咪唯有去隔離嗰個機場啦。咁跟住地勤咧都話即係安排咗車，會將啲乘客咧車翻去馬尼拉個機場。咁當然啦，你梗係用咗一啲時間啦。咁啲客梗係臨落機就鬧啦。咁我就由頭俾佢鬧到落尾啦，每一個客行過都鬧啦。其實係啊，我真係好想講，其實唔關我事，唔係我揸飛機嘅喎。我都係一個受害者嚟。係啦，我都好想去酒店瞓覺喎。其實咁當然啦，我哋呢啲做服務性嘅行業，唯有食咗佢啦。係咯，你人工包埋㗎嘛。係啦，咁跟住咧，其實佢都係想發泄揾個人鬧下嘅啫。咁你鬧完就落機上巴士啦。咁我哋亦都有啲咧鑽石級嘅乘客咧，成日搭㗎嘛。咁有一個咧，佢好好嘅，就笑住口同我講，又係咁。我上個月又係咁，又係過咗嚟呢個機場。咁其實原來嗰個黑仔達應該係佢咯。哦，即係佢搞到班機要搭翻，就係啦，乜都怪晒佢就啱㗎啦。咁好啦，咁而家我哋嚟到呢度又點算咧？我哋唔走得㗎喎。咁我哋坐喺度做乜嘢咧？就唯有等嗰一邊送個 engineer 過嚟俾我哋咯。但係你要留喺架機入邊。係啦，我哋冇得走㗎啦都。咁我哋嗰度又冇酒店又冇剩㗎嘛。咁咪大家一齊喺隻飛機度挨下啦，挨幾個鐘等嗰個 engineer 送到過嚟。咁呢個 engineer 嚟到啦，就幫我哋簽名，咁我哋咪可以又再起飛咯。其實呢啲嘢咧，即係當時你係冇可能同個乘客講啦。喺乘客嘅角度就只係知道你哋班機有 delay 咯，因為我哋第二日原本要起飛嗰班機係冇辦法起飛，因為隻飛機都冇嚟到啊嘛。係咯，係啦，係啦。咁但係其實最簡單，你飛咗去第二個機場飛翻過嚟咪係咯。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哋唔可以再起飛咯。到我哋等完晒咁多嘢，到翻過去嘅時候，當然啦，嗰邊已經 delay 咗呢班機，咁嗰啲客又好嬲啦。但係亦都因為搞咗太多嘢之後咧，我哋已經唔可以再繼續做啦，我哋要停啊嘛。係喎，係喎。係啊，因為咁跟住又爆咗咯喎。係啦，又過晒鐘，咁跟住到香港嗰邊其實就好快嘅，佢亦都揾咗啲人嚟救機啦，正如好似你咁就，但係我哋落咗架飛機落咗嚟，咁已經救機嘅人已經到咗啦嘛，佢哋咪攞我哋隻飛機載埋啲客一齊走啦。咁當然喺呢個時候就唔會預啲位俾我哋㗎啦，咁啊梗係客人至上，就全部客人上晒機先啦。咁我哋梗係最後㗎啦。雖然我哋已經經歷咗唔知10幾個鐘頭冇停過，冇正正咁休息過啦。咁跟住佢就安排我哋去邊咧？就喺個機場嗰度就有個嗰啲貴賓室。係啦，咁嗰度咧其實就安排咗我哋咧就去返自己公司嗰個貴賓室。咁初頭咧就冇咁多人，即係好早嘅時候咧就冇咁多客嘅。咁我哋即係都盡量自己匿埋喺一個角落坐埋一邊休息啦。咁跟住咧，然之後你知唔知道啲客開始入嚟啦？佢就發覺咧點解我哋會霸咗佢啲位？佢覺得我哋霸咗佢啲位就同職員投訴，話點解呢啲着住制服嘅人坐喺度休息霸咗我個位？其實嗰刻我好想同佢講，其實我由尋日下晝開始做到而家已經係中午咁滯，我哋係冇休息過噶咯。咁跟住咧，然之後就俾佢趕走咗啦。咁我哋就全部一行10幾人一齊趕走咗。嗰一次咧，個 captain 就好好啦，因為咧喺某一啲時候咧，captain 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我哋呢啲小薯仔行出嚟講咩都係冇用噶啦。咁個 captain 就行埋去同個ground staff 個地勤講，佢話你一定要俾一個適當嘅地方我哋好好去休息咯。咁後尾個地勤就揾咗另一個即係可能啲機場真係唔係話咁多嘅候機室嘅位俾我哋可以坐低到咧。咁後尾佢就揾咗一個另外一個冇咁忙碌嘅lounge 個貴賓室俾我哋可以等咯，就等到有位咪俾我哋上咯。咁然後個 plan 亦都係一樣啦。如果每一隻飛機嚟到有位剩嘅，邊個上先咧？梗係老總同隊長先啦。冇錯啦，啲老人家就上先啦。唔係老人家啊，都計階級嘅，通常都係隊長同我好快。咁啲階級通常啲老人家嚟嘅，就你越後生啦，入得嚟公司越遲嘅，你就慢慢等最後一個位就係你啦咁咯。係啦。不過嗰次我哋都好好彩，就上得晒，全部可以一齊走晒。咁嗱，
又有另一個故事喎。當我哋上到飛機嘅時候，啲位又點樣安排咧？係咯，你散收收噶嘛，散收收唔係問同埋你題，可能咧最後嗰行噶嘛。喺商務嗰度咧又有幾個位剩啦。嗱，假設我哋今次有12個人啦，商務咧就有6個位啦，經濟艙有6個位，咁邊個坐商務，邊個坐經濟啊？咁梗係隊長 F 同老總坐商務啦，又係計年資㗎啦，呢啲冇計㗎啦，食硬你㗎啦。冇錯，就係又係啲老人家坐前邊，後生嘅坐後邊咯。係咯，A 都冇得 A。冇錯，不過有得翻屋企已經好好啦。哇！真係辛苦你哋啊，呢啲，我都嚇好幸運冇經過呢啲嘢，即係亦都唔想經過呢啲嘢。我都知係好辛苦嘅，尤其是即係我諗好多人知道嗰種做完嘢跟住捱完嘢，然之後又冇得瞓。即係我諗好多人都有做，譬如翻嘢啊或者點，但係即係當你做完一輪嘢啦，你覺得你準備去休息嘅時候，突然間你又冇得休息，係啦，跟住你又繼續做喎，最慘係咁又未必有 OT 喎，呢啲嘢嚇。落咗地又冇錢收㗎啦嘛，我哋呢啲，咁所以嗰下都幾心噏嘅啫，唯有幾時翻到屋企。其實嗰下都唔係計錢唔錢嘅，嗰下最尾就係幾時可以翻到屋企啊！好掛住屋企張床。係啊，跟住然後咧，仲有我想講翻一樣嘢，就係你頭先講話我哋嗰個 crew control 關乎於我哋調派啲人員嗰啲嗰個崗位。係啦，即係有一批人係專係負責你哋有邊個係 stand by 係有咩機要你做就打電話通知你做嗰一班人啦嚇，佢對你哋機長係特別好嘅，對我哋係好差嘅。你以為咧都差唔多嘅啫。佢仲會同你講，有班機想麻煩你幫我哋做啊。嗱，通常就係咁咯，佢求你嗰先咪好聲好氣咯。跟住好啦，嗱，佢唔係求你㗎，你一定要做㗎喎。都唔係㗎，有即係一定要做嗰啲，一定唔係咁嘅聲氣㗎，一定要做嗰啲。啊，機師啊，你有班機要做喎，你 report time 7點咁樣嘅啫，冇㗎啦，冇尾音㗎講嘅。但係當佢譬如你放緊假啦，有陣時咧，佢哋會打電話嚟嘅。唔好意思啊，阿機長啊，有班機咧，睇下你可唔可以幫手啊？咁嗱，通常呢啲情況咧，你就都可以同佢討價還價，即係可能佢就咁啊好啦，我幫你做冇緊要嘅，咁我之後嗰班機點先，可唔可以改佢啊？我有嘢做喎，咁佢哋通常都得嘅。好啦，你要將所有嘅要求喺個收線前要講晒出嚟，因為一收咗線之後咧，你再打翻去咧，佢真係識你㗎啦，係識撮你嘅真係，我真係真身試過呢下，叫我做啊嘛，OK，跟住咧後尾收咗線之後打翻嚟，咦唔係喎，有2日當 standby，有2日 standby 喎，諗住如果改咗去做 day off，咁我咪可以去做其他嘢咯。咁跟住打翻去咧，佢話喂唔好意思啊，我嗰日有2日 standby，可唔可以轉啊？唔得㗎喎，我哋冇咁嘅能力改你個 roster。我心諗你有能力將我成個 roster 改晒，你冇能力將我2個 standby 變 day off，你冇搞錯？就係所以就係因為喺我收線前，我冇提出呢個要求。你真係太蠢啦！呢啲啱啱嗰陣時新 join 冇幾耐啊嘛，豬隊友嚟嘅真係。我哋以前試過啦，有時問佢係咪可以 cam 的士啊？自己計啦。哇！真係我都唔明點解要咁樣對我哋啫？我哋對佢好差。但係咧，以前係有一啲時間咧，你係可以真係公司包的士錢俾你翻嚟，不過真係唔知係一個鐘頭定即係有個時間限制啦。跟住你知唔知我試過嗰班機咧係有3-4個人，又係通常都係晨咁早嗰啲飛機㗎啦。翻到去咁你睇到啲名查晒咧，就知道大家都係 standby call 翻嚟㗎嘛。其實咧，我好肯定咧，佢 call 我翻嚟佢 call 我嗰個時間咧係爭幾分鐘係未可以俾的士錢嘅，但係咧嗰個call 我嗰個人啦就好好，佢就話你搭的士翻嚟啦，咁喂你咁講得嘅，咁我梗係搭啦，就攞張單去 cam 啦。跟住咧，你知唔知我嗰班機幾個人裏邊都有得 cam，其中有一個咧佢係冇得 cam 咯，佢話講到明冇咯，咁跟住我都唔好意思話俾佢聽，佢 call 我嗰陣未夠鐘嘅。但係我都有嘅咁咯。哇，咁都得嘅。其實呢啲可以爭1分鐘，好 mean，爭1分鐘定點樣話冇啊？咁咯。可以問㗎，佢哋岌頭就得㗎啦。佢講係我冇問，係我就係冇問，佢就話你搭的士翻嚟啦咁咯。你好彩咯。係啊，即刻唔敢講啦，梗係。有啲講開咧，啲備用機場咧，我哋其實都有個 list 咧，有啲咩機場係某咩情況都可以去，有啲機場咧就只可以真係有 emergency 先至可以去，即係有緊急情況先去。點解咧？因為其實當年有班機都係因為有緊急情況，真係要轉飛嘅。就係咧，我哋有啲機係要橫跨呢個太平洋噶嘛。咁橫跨太平洋咧，喺日本咧，我哋就會
向東打橫咁直出就大海嚟噶嘛。咁但係我哋都要飛嘅距離唔可以離陸地太遠。有一個機場咧寫到明係要 emergency 先至可以 divert 去嘅。咁就咁啱嘅一日咧，就有班機好似係個駕駛艙冒煙，下邊有一班通風嗰啲風扇燒咗，咁一燒嗰陣時有陣燶味。咁啲機師一聞到燶味就即係驚有着火啊，有成啊。咁所以佢哋就保險為計咧，佢哋就要轉飛啦。咁啊轉飛咗個機場寫到明係 emergency only，冇辦法，真係 emergency 啊嘛。最尾係發生咩事？又係啲人冇得落機，因為咧嗰個灘咧叫 Shamir，係細到咧好似話唔知全鎮先至得100人口咁樣，跟住咧可能成個鎮得一間酒店，可能得10間房，你大嗱嗱300幾個客咁帶翻去，佢邊度有地方可以安置你咧？咁所以最尾好似都係成班機啲客都係留咗喺飛機度，唔知等咗幾耐先至有第二班機嚟救翻佢哋。你班機嘅人仲多過人哋個鎮嘅人啊！係咯，真係多過佢哋個鎮嘅人啊！所以某啲地方即係大家啊好得意嘅啲 FO 好中意 diversion 嘅，成日都問有少少事就喂我哋係咪 divert 啊？梗係唔 divert 啦，大佬 divert 你估好過癮啊？好慘嘅，好多嘢好多後顧事情要理㗎，好多手尾跟㗎，真係好多手尾跟㗎，所以最尾都係唉，希望大家都係安安全全由 A 點去 B 點順順利利咁就最好啦。好啦，今日講住咁多先啦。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嘅 channel 咧，就記得訂閱、留言、讚好同埋分享俾你哋嘅朋友啦。多謝晒，拜拜。拜拜。